喂，大家好啊！歡迎再次收睇 King Kong 呢個頻道。嗱，今集呢都係想講下有關足球嘅 reload offer 嘅。最簡單嗰啲 reload offer，我估大家都玩過噶啦，即係類似間 bookies 會叫你買10磅送5磅 free bet 啊，又或者買10磅送10磅 free bet 咁啊。咁呢啲優惠呢，我相信對大家都冇難度噶啦。但係呢，而家好多 bookies 呢會有個新嘅 offer 嘅。都係會叫你投注10磅先，咁如果你嗰10磅係贏咗嘅話呢，你就唔會有 free bet 嘅。但係如果你嗰10磅輸咗嘅話呢，佢就會俾翻10磅嘅 free bet 你。咁呢種 offer 呢個操作上呢就會有啲唔同嘅。咁今集呢就係同大家示範一下，如果遇到呢啲 offer 究竟點做先可以保證有利潤。咁另外呢，我都會同大家分享我自己會用嘅方法，我就叫佢做一半嘅 match betting 嘅方法呢，就去玩呢個 offer 嘅。咁大家睇完條片之後覺得有用呢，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有咩問題隨時留言俾我，最好就分享埋俾啲朋友一齊玩 match betting。好，咁我哋即刻入正題啦。咁我相信大家玩 match betting 呢，尤其是玩足球呢，就一定會有 Bet365 呢個 account 嘅，係咪？咁 Bet365 除咗玩 Two Up 之外呢，近呢1-2年呢，佢都成日有 promotion 呢，係有關嗰啲 Bet Builder 嘅 promotion 嘅。咁而家呢，佢都差唔多每個禮拜都會揀一場精彩嘅球賽呢，就有一個 Bet Builder 嘅 offer 嘅。嗱，就係而家畫面我 show 俾你睇呢個啦。佢就想你玩一條 Bet Builder，咁就當你買10磅啦。咁如果你條 Bet Builder 係贏嘅話呢，就冇事發生嘅。但係如果你條 Bet Builder 係輸嘅話呢，佢就會賠翻10磅嘅 free bet 俾你。而佢叫你買嗰10磅嘅 Bet Builder 呢，都冇乜特別嘅要求㗎。總之個賠率就係要多過 2.0， 咁佢冇叫你話一定要買3隻腳啊、4隻腳啊，咁最低限度就係要2隻腳啦。咁有呢種優惠呢，我哋都仍然係可以用 match betting 嘅方法去獲利嘅。不過個方法呢就有啲唔同啦。我又用個例子出嚟同大家研究下。嗱，就用呢場皇家奧維耶多就對呢個巴塞。嗱，咁間 bookies 就叫我買 bet builder 啦，咁我就一定要買翻一條 bet builder 多過2倍噶啦。其實我喺之前嗰啲 video 我都有講過噶啦，就永遠都係用呢條 bet builder 去做一個 qualifying bet。嗱，呢條 bet builder 就係有3隻腳嘅，第一隻腳就係 both team to score 啦，大家都有入球。第二隻腳就係 total score 3球，第三隻腳呢就係巴塞贏波嘅。咁揀咗呢3隻腳之後呢，你都見到啦，8倍。咁如果大家熟書嘅話呢，你見到呢3個條件呢，其實只係得一個可能啫，就係巴塞隆拿贏2-1。所以呢，我哋就要去呢個 exchange 就睇下巴塞隆拿贏2-1呢，佢嘅賠率係幾多啦。咁呢度呢就係10.5倍。嗱，咁我哋即刻去翻個 online calculator 度計下，我哋應該要呢幾多啦。咁 back 佢就8倍，呢就10.5啦。咁啊買10磅，咁呢度睇到啦。咁啊要呢7.62啊。咁即係話無論你個 bet builder 贏又好輸又好，你始終都係會輸2磅 39p 嘅。嗱，咁啊問題嚟啦。咁如果你個 bet builder 贏咗呢，咁啊你又輸咗2磅39啦。但係因為你個 bet builder 贏咗呢，你係冇 free bet 噶嘛，咁你咪真係輸咗2磅39咯。但係如果你個 bet builder 輸咗嘅話呢，當然你都係輸翻2磅39啦。但係同時呢，佢亦都會俾翻10磅嘅 free bet 你噶嘛。咁你攞咗嗰10磅 free bet 之後，又 bet and lay 一場，咁啊正路呢就應該可能會攞翻大約8磅啦。咁你先輸2磅39，後尾用翻個 free bet 攞翻8磅嘅話呢，咁即係你淨賺呢就5磅61p 啦。即係話我個 bet builder 贏嘅話呢，我就實質係輸錢，輸2磅幾。咁啊，如果 bet builder 係輸嘅話呢，我實質呢就贏5磅幾。咁其實我哋係想，無論個 bet builder 贏輸都好啦，我哋都係會實質贏到差唔多相同嘅錢噶嘛。想做到咁嘅效果呢，我哋就要從呢幾多錢嗰度入手啦。咁點做到呢？第一樣嘢就係喺右上角開咗 advance 嗰個掣。嗱，咁你見到多咗一條打橫嘅操縱桿啦。咁呢條操縱桿呢，就係俾你愛嚟加多或者減少你呢嘅銀碼啦。咁
咁向左呢就係 underlay， 即係 lay 少啲；向右呢即係 overlay， lay 多啲。咁我哋如果想條 back 標打中唔中都係贏差唔多嘅錢呢，我哋就係要 underlay 嘅。嗱，好似而家咁樣，我校到去 lay 6.86磅嘅話呢，咁你見到啦，如果我條 back 標打係真係贏嘅話呢，因為我 lay 少咗，咁我都係會變咗贏4磅83。但係如果 back 標打輸咗嘅話呢，我就輸咗3磅14啦。但係因為我有10磅嘅 free bet 變翻8磅啊嘛，咁兩個加埋呢，我就都係會贏到4磅86p 嘅。咁即係變相無論條 back 標打贏輸都好，我都係會贏到4磅80幾 p 啦。咁大家識得用呢個 advance 嘅 underlay 之後呢，以後見到類似嘅 offer 呢，都可以確保利潤啦。嗱，頭先巴塞嗰場呢，其實係例子嚟嘅，因為嗰場波呢就 Bet365 就冇提供呢個優惠嘅。咁上個禮拜佢哋精選咗邊場波去提供呢個 offer 呢？當然就係阿仙奴主場大戰曼城嗰場波。嗱，平時如果我見到呢個 offer 呢，我都係會用呢個 underlay 嘅方法呢，就保證贏翻5磅咁上下啦。但係呢場呢，阿仙奴對曼城呢，我就有啲 feel， 咁啊，我就決定用一個半 match betting 嘅方法去對待呢個 offer。咁點為之半 match betting 嘅方法呢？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我落第一注10磅嘅 bet builder 嘅時候呢，嗰注呢，我係真係去買一個 bet builder 嘅。而我覺得理想嘅賠率呢，最好係喺10倍至到20倍之間。亦即係話呢，如果你買中咗嗰條 bet builder 呢，就你會贏到100磅至200磅啦。但係如果你輸咗條 bet builder 呢，佢會俾翻10磅嘅 free bet 你噶嘛。咁你到時呢，就用翻 bet and lay 嘅方法呢，就將嗰10磅 free bet 變翻大約8磅嘅 cash。換而言之呢，即係你其實呢，呢個遊戲呢，你係冒緊2磅嘅風險，贏就贏100至200磅，輸呢，輸極你都係2磅嘅啫。好，咁啊，講翻場波，點解我會話嗰場波我有 feel 呢？試完呢，就去翻曼城之前嗰場聯賽，就係曼城打比啦。嗱，講真，嗰場波我就冇睇直播嘅，咁啊純粹係睇翻啲highlight 啊，同埋我都有聽翻2-3個廣東話嘅 YouTuber 講翻嗰場波，即係嗰場打比大戰嘅過程啦。嗱，佢哋都不約而同咁講呢，話曼城咧，阿哥迪奧拿呢，就改變咗個策略啊。咁以前曼城永遠都係控球在腳噶嘛，咁啊猜到你傻噶嘛。但係話對翻曼聯嗰場打比呢，曼城似乎改變咗策略呢，就唔再需要絕對嘅控球。嗱，喺我嘅角度嚟睇呢，控球越多呢，就同呢個角球越多係有啲關係嘅。咁所以我諗呢，佢對阿仙奴嗰場，如果佢都係繼續放棄嘅控球呢，可能佢個角球都會相對少，而阿仙奴嘅角球亦都會相對多啦。所以呢，我就落咗一條咁樣嘅 bet builder。嗱，只係得2隻腳嘅啫。第一隻腳就係阿仙奴多過8個角球，而第二隻腳就係曼城少過4個角球。喺10磅有13倍，即係如果贏嘅呢，就係會贏到82磅啦。如果輸嘅話呢，就輸咗2磅咯。咁即係大約個賠率係60倍。咁大家都見到啦，咁啊嗰場波好好彩啦，我就贏咗嗰依條 bet builder。咁啊最後結果呢，阿仙奴係有11球角球，而曼城只係得1球角球嘅啫。嗱，至於條 bet builder 點解咁買呢？我就都叫做有少少心得嘅。咁我就捉佢一個趨勢嘅啫，個趨勢就係哥迪奧拿就放棄呢個控球權，咁啊引申到佢自己嗰隊波嘅角球數會少，而對方呢個角球數呢就會相對大。咁點解會揀阿仙奴多過8個角球，曼城就少過4個角球啊？咁純粹都係因為個賠率啫，即係如果較到多過10個，少過2個呢，可能個賠率係講緊40-50倍嘅。嗱，當然而家事後孔明佢最後真係發生咗啦，咁啊11-1啦。咁但係喺當時嚟講呢，我會覺得呢個組合呢會相對合理啦，而嗰個賠率呢都係喺10同20倍之間。而另外仲有一個心得呢，就係盡量真係越少腳越好。咁你要知道，你越買多隻腳呢，其實你係會越蝕咗張俾個 bookies 嘅。所以呢，就盡量唔好加多隻腳啊，即係幾多個黃牌啊，又有邊隊贏啊，咁呢免得就免。上個禮拜仲有一場要提一提嘅，我嘅 Two Up 愛隊熱刺又有表現。嗱，今場唔係佢領先被追和而係倒翻轉 Brighton 就領先緊2-0，跟住佢哋呢2-2最後追和，完美嘅 Two Up。
咁我喺熱刺追和嘅時候呢，都買翻20磅嘅保險啦。咁所以最後呢，大約贏咗150磅啦。好，最後就講下嚟緊呢個禮拜呢 Bet365 就精選咗呢場啊 Newcastle 就對呢個阿仙奴。咁大家會用 underlay 嗰種方法，定係用我嗰種方法去招呼呢個 offer 呢？咁不妨留言俾我啊！好啦，中意條片就記得 share、subscribe 同埋 like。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